Hello，大家好，我係拉姐啊。今日我哋要去邊度啊？今日我哋要去嘅地方就係沙頭角中英街嘅界石。所謂嘅十景呢，就當係一個景點。沙頭角個名嘅來歷啦，呢度已經係香港最天涯海角嘅地方，價值20蚊嘅許願小魚啊！星期六日都唔開，2級歷史建築啊！種唐樓咧，仲係木樓梯嚟㗎。可以試下。5月中熱頭，所以食過更加有比較。之後上面仲有啲好靚嘅木雕，1930年建成喎。面咧亦都係群雅學校嘅校舍啦，好有歷史嘅籃球架。哇，都冇咁快咧，我哋揸車咧已經到咗沙頭角啦。而家咧我哋就要泊車先。其實呢度咧就得一個停車場嘅啫。一出停車場咧，隔離就已經係沙頭角檢查站啦。行前少少就已經係警崗嘅位置啦。咁我哋頭先咧就 show 一 show 我哋嘅電子禁區紙啦，同埋身份證咧就可以過到嚟啦。咁如果搭車嘅話咧，啲警察咧係會上車 check 你張禁區紙。沙頭角歡迎你！原先咧申請沙頭角嘅禁區紙咧係需要3個工作天嘅，不過由今年9月開始啊，就縮減到2個工作天就可以噶咯喎。遲下咧可能都好快，唔使申請都可以入到嚟啊！咁呢個就係中英街嘅檢查站啊！我哋拎呢啲普通禁區紙咧就冇得入去嘅。就必須係拎啲特殊嘅旅遊簽證啦，或者工作簽證啦，又或者係原本已經係中英街嘅居民先可以進入嘅。左手邊就係中英街嘅範圍啊！我哋而家呢，就嚟到呢一間一定要嚟食嘅海山酒樓啊！咁海山酒樓呢，就有個好重點嘅位置呢，就係佢嘅2樓啊！上到嚟呢度呢，就可以望到中英街嘅景象啊！呢個就係中英街嘅檢查站啊！咁入到嚟呢，下面呢有玻璃圍住嘅地方，入邊就係中英街啦。你嚟睇下，呢一嚿就係中英街嘅界石啦。呢個海山酒樓必飲嘅水哥奶茶，頭先個店員提醒我哋係要搖勻先飲㗎，有糖呢個好飲啲，就唔會好甜嘅。咁同埋呢個咧茶咧就會相對個味會淡啲，冇咁澀啊。呢個就係葱油雞啊，好大個雞肉。呢個就係客家炆豬肉，啲豬肉睇落肥瘦適中，好似都唔錯。見到電視播緊呢啲咁樣嘅抗戰紀念嘅節目咧，睇咗一陣咧，覺得你唔講咧，我仲以為中國2戰打敗咗日本人添啊！喺旅發局個網咧就見到沙頭角係有10景啊！我哋而家就跟住呢一條 list 去睇下啲景點咩料先。你食開啲三文魚係咁嘅咩？我就唔係啦，即係呢度只不過係啲重新粉飾過嘅公屋嘅屋邨啦，咁就話係10景喎。即係你揾啲咁嘅地方嚟到做10景呢，其實只會暴露咗你係冇地方俾人打卡。如果頭先單一支叫做三文魚屋，咁呢一度呢，就叫做三文魚群啦。即係遲下呢，你揾啲舊嘅公屋，油白佢，個頂油藍色，咁你就可以話係聖托里尼屋噶啦。下一個10景就係沙頭角消防局，咁呢一個就係佢嘅正門啦，好細小嘅啫，有消防隊嘅隊徽啊，入去睇下先。咁就有啲相啦，哦，係以前中英街個樣喎。入到嚟呢啲係小朋友先可以玩。呢一架就係舊式嘅手推嘅消防車，係復刻版嚟嘅。裏面係有啲消防喉就擺喺度啦。咦？
行完㗎咯喎。消防局望上去咧，有一個係哨站咁嘅位置喎，應該就方便嗰啲消防員睇下邊度起火咁樣啦。喺消防局隔離咧就係郵政局咧，就見到呢一啲私人嘅郵政信箱啊，即係就係嗰啲唔想俾私人地址啊，或者屋企冇地址啊嗰啲人咧就可以申請嗰啲 PO Box， 好似係叫做。咁好啦，喺呢個消防局嘅後面咧，我哋就嚟到十景之一嘅順平壁畫街啦。呢一個就係會有啲天后誕嘅場景啦，同埋亦都有呢一個佢哋沙頭角特色啊，陸上龍舟啊，咁啊見到有人跳舞咁樣啦。咦，咪住先，呢個壁畫街係，我以為成條街都好多壁畫，原來係得就係頭先我影嗰兩幅就冇噶咯喎。得兩幅嘅啫喎，係真係得兩幅嘅啫喎。而家先知咩？我而家先知，佢叫得做壁畫街，我以為有多幾幅嘛。即係我自己覺得啦，有呢啲壁畫睇都好嘅，但係會唔會範圍太細咧？得咁少，真係得兩幅啫喎，咁就叫壁畫街。咁你上環嗰啲好似仲多壁畫過呢度。呢一個就係下一個十景日月亭啊，咁就話可以喺度欣賞景色啦。日月亭嘅隔離就係呢一個十景嘅鏡中鏡，我咪要播翻首姜濤嘅鏡中鏡。呢一個就係十景之一嘅中英街花園，呢一度咧就有一個瞭望台啊。聽聞呢啲許願牌就有啲人會掛喺呢度啦，即係官方宣傳咧，呢度咧就可以望到中英街入面喎，都有啲遠啊嚇，頭或者望得一個角落嘅啫。跟住喺個中英街花園行出嚟咧，行兩步路咧就到咗沙頭角火車站。架火車又唔可以上去影相，跟住呢個嘅沙頭角火車站，哇，只係一塊 backdrop 嚟啫喎！呢啲景點感覺上就係為做而做啦。呢個話有個消失嘅沙頭角支線係由沙頭角通向粉嶺嘅海味街。咁就有啲攤檔賣海味咁樣啦。哦，今日好多檔都冇開，定係我已經太晏呢？而家係3點鐘嘅晏晝。呢度賣嘅唔係海味，呢度賣嘅係人情味。唔係啊，係阿爺的味道啊！沿住呢個鏡中鏡行一陣，就嚟到下一個十景啊！沿途咧就不停會見到呢一隻嘅康文署吉祥物啊，叫咩話？貓仔、汪仔啊！下一個十景就係呢個魚燈廣場喎。咁呢個廣場，跟住又見到呢紮公仔啦，即係又係你啊，陳生。雖然魚燈舞咧就係呢個國家嘅非遺啊，但係你影呢個廣場就當係一個景點，你又唔係有班人出嚟跳魚燈舞俾我睇，擺幾隻公仔喺度當跳咗舞啊？咁就叫我打卡定係點樣？喺碼頭隔離就嚟到呢一個十景之一嘅沙頭角之角啊！呢一個日出沙頭月圓海角就係一個清朝嘅官員嚟到呢一度題嘅詩，亦都係沙頭角個名嘅來歷啦。咁上面呢度呢，就寫住沙頭角嘅經緯度，
喺沙頭角之角呢度啊，就發現咗一嚿1898年嘅界石啊。喺呢個位都有塊南無阿彌陀佛嘅石碑喎。呢度就係沙頭角嘅公廁啊，比想象中乾淨，係由貨櫃改裝而成嘅喎。洗手咧就喺出邊嘅。喺個公廁一出嚟咧，我哋又到下一個十景啦，就係呢一個號稱全香港最長嘅碼頭啊，有280米咁長噶。呢一條分界線咧，就係分隔咗香港同大陸嘅海域啊。喺右手邊呢一度咧，就係香港嘅範圍啦。跟住去到左手邊咧，就係大陸嘅海域嚟啦。呢度呢啲魚仔咧，就係可以喺度寫啲祝福語啊，寫啲願望啊，掛喺度咁樣啦。因為沙頭角以前係一個漁村嚟嘅。哇！今日星期六都冇乜人嚟，可能真係太熱啦。咁我哋一路行咧，就一路可以見到呢個海域嘅分界線啦，一直延續到對面岸嘅。喺呢個位，見唔見到呢一個圓形嘅建築物啊？呢個咧就係中英街博物館，但係佢就喺深圳嘅範圍入邊嘅喎。咁我哋沙頭角呢邊咧就冇得行入去睇喎。呢邊啲風景幾靚，即係與其話嗰啲咩乜乜廣場啊、乜乜花園係十景啊，你其實呢啲山山水水都夠做啦。比起嗰啲後期先加落去嗰啲人工景咧，我覺得呢啲大自然景色仲好 J 啊！哇，咁快我哋就嚟到碼頭嘅盡頭啦！呢個位其實都幾靚㗎喎，呢度仲寫住天涯海角添啊！咁的確係嘅。因為你再望過去都已經係深圳啦，呢度已經係香港最天涯海角嘅地方。咁就聽聞呢度咧搭船係可以去到荔枝窩啊、吉澳啊、鴨洲咁樣啦，就會快過你喺馬料水碼頭嗰度搭啊。哦，我見到啦，呢個街道服務啊，沙頭角碼頭就算去到鴨洲都只係需要1個鐘。同埋咧，呢度有個印洲塘深度遊喎。咁喺呢個碼頭隔離咧，就有部自動販賣機啊，咁就可以買啲魚仔啊，20蚊一條啊。亦都有啲毛巾啊，嗰啲手信可以買啦。頭先掛喺中英街嗰啲許願牌都喺度嘅，有啲明信片添啊。呢條就係價值20蚊嘅許願小魚啊！而呢支啊，就係價值30蚊嘅沙頭角筆，寫住沙頭角啊，見唔見啊？唉，我覺得呢度真係好識做生意咯。咁如果大家咧都想嚟碼頭嗰度許願咧，最好自己帶定支筆啦。綁4個死嚟先，OK， 綁咗啦。其實如果所謂十景只係咁樣咧，都幾難會再嚟第二次啊！要諗呢10景出嚟嘅旅發局同埋旅行社，其實都有啲辛苦啊！我有啲同情佢哋，夾硬要砌呢10個景出嚟。呢度就有2隻福祥像啊！咁咧就傳聞咧就係可以係幫村民係招來財運啊！首先咧，大家摸咧就要摸呢隻象鼻向上嘅象咧，就代表喺4方8面吸啲財埋嚟自己嗰度啊！然後咧就摸呢一隻象鼻向下嘅象啊，咁就代表將啲財運收埋落自己嗰度啦。呢度話就話係有個沙頭角鄉村市集啦，但係都冇開嘅，星期6日都唔開。呢個鄉村市集隔離嗰間餐廳咧，標榜佢自己有沙頭角10大美食喎，但係冇開喎，定係已經執咗啊？咁行下，我哋就嚟到呢個新樓街啦。呢一個咧就係廣州式騎樓啊，即係地下咧就係鋪頭嚟嘅，上面咧就係住人嘅。咁呢度有22棟唐樓拍埋一齊啦，係全香港唯一所餘無幾嘅最大嘅唐樓群啦。
咁呢個亦都係被列咗入呢個2級歷史建築啊！就唔知點解呢一個新樓街咧，就唔係喺十景之一喎。上面仲有個 T 型路牌啊，寫住新樓街。呢度啲壁畫都畫得幾有心思喎，啲小朋友上樓梯咁樣喎。呢一種唐樓咧，仲係木樓梯嚟㗎。呢啲係最舊式、最罕見嘅唐樓嚟㗎。咁舊式嘅唐樓嘅樓梯咧，其實就有分3種嘅。第一種最舊嘅咧，就係頭先所見到嘅木嘅全木嘅樓梯。第二種咧就係石屎底上面鋪木板嘅。而第3種咧就係全石屎嘅。咁同埋唐樓嘅定義咧，就係要5層樓以下嘅全樓梯，冇電梯。正面睇咧就每棟都係窄窄長長嘅啫。咁就係全部都係長方形嘅，同埋所有窗咧就係一邊向南，一邊向北，咁就可以避開呢個西斜咁樣啊，亦都比較好通風啊！喺我哋呢個亞熱帶地區，今日實在係太熱啦。咁啊喺呢個騎樓下面行咧，係真係涼少少嘅喎。呢度咧係比較通風啲嘅呢個設計。我公公婆婆以前係住喺廣州噶嘛，咁有時咧喺廣州啲街咧都會見到呢啲唐樓，就係騎樓咁樣。而家廣州都應該唔同一樣啦，即係我諗好多呢啲騎樓都已經冇咗噶啦。我都好耐冇翻過去啦，自從佢哋過咗身之後。我可以試下。 5月種都可以，呢個就5月種。係可以試埋嘅。因為我哋要做呢就樹木物業，同雞先生兩兄弟係啦，哦都係小樹青葉。松糕有人叫米糕嘅，米糕係有雞仔餅都係手工嘅，同埋嗰個麥芽花生糖都係可以試下。所以食過更加有比較。啊！呢個我中意呢個。呢度望過去對面岸大陸嗰度有一棟好靚嘅樓喎。啊！跟住另一邊角度睇，呢棟好靚嘅樓竟然係寫住良記國際免稅。今日嘅沙頭角之旅咧就完啦。喺呢度咧咁樣行下行下都淨係行咗3個幾鐘，已經行完晒，包埋食埋嘢啦，買埋啲茶果啦咁樣嘅。其實都因為範圍都唔係好大。所謂嘅10景咧，其實我覺得有一半以上咧都係伏嚟嘅，即係好似好多咧都係政府夾硬為咗沙頭角嘅旅遊業而夾硬安落去嘅呢個10景，咁真係有歷史價值嗰啲啊，新樓街啊，佢又唔包喺10景入邊嘅喎。咁我哋走嘅時候咧，經過個警崗咧，都要睇多次呢個禁區紙同埋身份證啊，因為佢驚有大陸人會偷偷地走落嚟啊。如果政府係想促進沙頭角嘅旅遊業啊，佢只需要爭取呢個開放中英街啦，同埋通關俾人喺呢個沙頭角關口上大陸嗰度玩啊。以後放假嘅日子咧，嗰班北上嘅香港人咧就會經呢個關口上大陸玩，人流多咗啊，自然帶旺到沙頭角嘅旅遊業同經濟啦。咁啊，叫時間尚早，就嚟咗沙頭角隔離條村啦。見到呢度都有唔少已經荒廢咗嘅屋喎，咁裡面都已經入唔到去噶啦，因為都已經係冧晒啦。你睇下上面仲有啲好靚嘅木雕同埋字畫添喎，呢度亦都有一間啦，上面屋頂啲瓦片都好完整喎。咁啊，門口就鎖咗啦，望下先。呢度就有個閣樓啦。呢一間呢，就係叫做翰林書室啊，係3級歷史建築嚟㗎，1930年建成喎。咁就係呢一條村第一代嘅學校啊，聽聞係村民集資起嘅。上面呢，應該係有啲字寫喺嗰度嘅，不過而家就風化晒咯。呢一度仲有條木梯可以爬上去天台。
呢一種嘅窗框咧，仲係呢個木製嘅窗框啦。外面咧就有呢啲係防盜嘅窗花啊。我哋而家望下入邊，就已經係做咗一啲嘅雜物房啊。咁呢度就有條樓梯係上2樓嘅喎。後尾咧因為太多即係供不應求啦，咁佢就加建咗另外2個校舍啦。咁我哋而家就睇埋另外2個校舍啦。我哋入去睇下先。就係典型嘅村校咁樣啦，細細間課室，咁都得返黑板啦，冇晒台凳啦。係另一個課室。呢一度就係得3間課室嘅啫，睇嚟都冇分話幾多年級咁喎。地下咧仲有啲跳飛機嘅格仔啦。呢一個就，咦？我諗係村民攞咗嚟用嘅呢一個位。咁對面咧，亦都係群雅學校嘅校舍啦。呢度上面就寫住啦，半林公立群雅學校啊，好有歷史嘅籃球架。入邊寫住啦，第2課室啊，限額44啊，咁即係可以坐44個學生，咁多嘅咩？睇落就好細啫喎。呢度就係學校嘅廁所喎，係戶外嘅喎個廁所。多謝大家睇到嚟呢一度啊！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呢個 channel，同埋 follow 埋我嘅IG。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拜拜。